大家好，我叫易天雄 Paco。從一開始我就加入成家班做成龍大哥嘅替身。我做咗40幾年嘅特技人，好多人問我：你咁大嘅年紀，點解都仲咁夠膽嘅？平時係點 keep 㗎？其實身體就係我哋最大嘅資產。咁平時拍戲要碌下樓梯啊，同埋要跳高跳低，日日都要用盡晒全身嘅肌肉同埋關節，所以我都好注重均衡嘅飲食嘅。但係單靠均衡嘅飲食都未必攝取到身體所需要嘅營養，尤其是係我哋年紀大咗啦，身體嘅吸收同轉化營養嘅能力都會下降，就更加要靠保健品去補底啦。最近我就靠 WHC 藍寶盒變嘅魚油咧，可以幫我護心啦，同保護我嘅關節啦。維他命 K2、D3 就照顧到我嘅骨嘅健康。輔酶 Q10 就俾到我更多嘅能量。所以無論平時我做訓練特技動作，定係唱歌嘅時候，我都唔怕攰。每日早餐飽肚後3粒一齊食，唔怕唔記得。我就堅持食咗一段時間，精神好咗，關節都冇咁容易攰。今日唔養生，聽日就養醫生。想好似我咁有活力，就要識得揀藍寶盒。